多謝主席。嗱，而家咧就你要嚟攞8億啦，咁就主要就係因為財困啦，啊，咁你呢個8億嘅資優教育基金，愛嚟支持香港資優教育學院嘅營運，同埋加強校本資優教育嘅發展，咁就呢個係本金嚟嘅，啊，嗱，喺文件裏面咧，你哋提到一樣嘢，就話會嘗試尋求商界贊助同埋開辦一啲收費嘅課程。嗱，呢樣即係我就有啲真係有啲問題。商界贊助，咁你用咩方式揾商界贊助？贊助幾多咧？嗱，呢個係一個信託形式嘅基金嚟嘅，係咪？咁嗰個係本金嚟㗎啦。如果你要商界贊助都係咪咁咧？可唔可以話俾我聽，校長？院長。啊，院長。商界贊助，我就因為我自己喺大學嚟啦，我哋都係習慣去揾唔同嘅人，去希望能夠佢哋贊助一啲嘢啦。主席或者我可以補充一下，譬如話大家睇到咧，譬如生涯規劃教育咧，有個別嘅企業咧，佢係特別捐啲錢出嚟咧，係做呢一方面嚟協助學校嘅，嗰啲其中一個我哋考慮嘅部分，可能係活動嘅形式，可能係就個別嘅專長，或者係就個別嘅呢一個係安呢個方面，譬如喺機場附近一啲嘅特別嘅地方、特別嘅機構，提供特別嘅一啲嘅學習經歷需要嘅儀器等等，呢方面咧都係佢裏邊考慮嘅一部分。唔係，我意思就係話你用咩嚟咩理由嚟同佢攞錢咧？叫佢哋贊助咧，係咪就好似你文件裏邊所講嘅，透過資優教育就孕育出一個多元化嘅人才庫，就藉以支援我們的經濟作多方面發展？呢全部都假大空嚟㗎，老實講。不過教育就教育，同拉到經濟嗰度做咩咧？係咪又拉到經濟，跟住又去商界度攞錢，咁啊唔使嚟呢度攞啦。咁你都解唔到。喂，你個資優教育全世界佢都會有一定嘅比例，係嘛？有啲比例比較高啲，佔幾個 percent 都有，5-6% 都有。有啲好似台灣嗰啲係2% 咁樣，係嘛？度度都唔同。咁你目的係咩先？係嘛？的你一定要睇翻個資優教育個目的係咩嘛？唔係好似你哋喺呢度假大空。喺文件第13段話要透過以下嘅新措施促進香港成為區域性資優教育樞紐的終極目標。唔好教呢啲嘢啦，大佬。你一定做唔到噶嘛？又系，系嘛？你搞好而家本身成個資優教育嗰個制度、嗰個政策，系嘛？你搞好佢穩陣得多啦。做咩要喂定一個咁嘅目標，系嘛？然後從而增加吸引專才嘅潛力咁，即係你一定做唔到噶你。所以你要答一答我嗱，我哋就會覺得呢個資優教育咧，同譬如我哋一般啲大學咧。你去尋求即係商界嘅贊助，人哋捐款咧，呢個好正常嘅。OK， 咁佢唔會有附帶條件嘅。有好多人發財立品咁，咪捐俾你咯，係咪？咁更何況以前有啲 match 分，係咪？咁你呢一個學院，如果你得到商界贊助之後，你會唔會俾佢左右咧？咁大家會擔心呢樣嘢噶嘛？因為你前邊講到，即係頭先我引述嘅，就係藉以支援我們的經濟作多方面嘅發展，你寫呢啲落嚟做乜啫？係咪？咁啊，再解一下咧，我唔明啊！阿秘書長，你想講係咪？你講，主席係，或者俾我解釋一下。主席就其實呢一個資優學院嘅運作咧，一開始嘅時候咧，就係、是、一個政府投入1億，另外一個即係私人嘅一個捐獻咧，就係、是、另外1億，咁就用2億咧，就由2008咧就運作到而家嘅。咁由於呢一個資優教育咧嘅重要性咧，政府覺得。政府應該係更加大嘅承擔，因此咧，我哋就有呢個建議，就希望可以撥到8億咧，作為一個基金咧，就愛嚟資助不但只係資優學院。唔係，秘書長，你唔使講呢個，呢、這個我哋好清楚，開始係點樣嚟，我哋好清楚。咁你而家既然要嚟攞呢度攞八億嘅話，你就唔使尋求商界嘅贊助啦，係咪？我個問題就係、是、你做咩要加呢一筆落去咧？係咪？主席，系，请讲。因为咧，我哋当然好希望咧，呢8億佢嘅投资回报咧，系可以足以支付资优学院同埋其他校本嘅一啲资优
教育嘅計劃啦，但係真係唔敢排除咧，就係如果資金係唔夠嘅話咧，而有啲嘅商營嘅企業咧，由於佢哋覺得對社會有個企業嘅責任咧，個社會嘅責任咧，亦都特別對一啲嘅資優嘅計劃或者活動嘅項目咧，係有一個捐獻嘅一個意欲嘅話咧，我哋覺得咧亦都唔應該係推搪嘅。我哋諗緊嘅咧，可能未必係一啲經常性嘅開支，可能係以一啲即係計劃形式，譬如話有某一個活動，我哋可以揾一個企業可以去攞到資助咁樣。我希望咧，主席佢可以俾一啲具體嘅資料我哋啦，關於呢個部分。既然頭先秘書長提到，喂，我係按照計劃嘅 by project 嘅，係咪？既然你有呢種咁嘅打算，係咪？咁你嚟攞得8亿，你都驚唔夠，咁不如攞10亿啊，攞20亿啊，都得噶嘛？你理由充分咪得咯，啱唔啱啊？係咪先？咁你使乜去再去揾商界啫？如果你而家答我就係揾商界，我個別嘅計劃咁，你攞一啲具體資料嚟咯。OK， 補充翻啲資料啊嘛。好啊。